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由 Sohoricu 推出嘅砌合金黃金戰士嘅時光戰士。好啦，咁就嚟到呢一個系列嘅第4隻啦。今次就係呢一個時光戰士啦。咁我記得原設定入邊咧，時光戰士係可以操縱呢個時間啦，或者令呢個世界或者敵人停頓嘅。而今次嘅包裝咧，亦都好似之前咁樣啦。咁啊畫咗一個好靚嘅時光戰士喺度啦。咁亦都有一個 open window 嘅方式，咁就見到咧入邊有一啲電鍍銀色嘅件。咁至於後面咧，亦都見到呢一個商品嘅相啦。咁見到佢一個 gimmick 咧，就係有一個30秒計時嘅。咁而另一方面咧，亦都擺咗一啲 pose 啦，咁去展示翻佢嘅可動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盒睇下佢入邊係點樣先。好，咁首先睇翻基本嘅內容方面啦，咁當然唔少得一份嘅說明書啦。而另外咧，廠方面咧，今次亦都係有贈送電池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開盒睇下啦。咁呢一度有一堆件咧，就需要自己砌㗎啦。咁有一啲金屬紅嘅 parts， 咁有一個透明黃係眼嘅 parts。咁我諗呢一塊咧，呢兩塊應該係嗰啲遮醜板嚟嘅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啲炭灰色嘅 parts 啦。咁亦都有兩件電鍍銀嘅 parts， 咁呢個睇得出咧係個頭殼頂嚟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講下本體嗰部分咯。咁呢一個咧，好明顯就係個主體啦。咁腳咧摸到佢咧係呢一個合金零件嚟嘅。咁而兩隻手咧亦都有合金成分。而呢兩個咧就膠件嚟嘅。咁好明顯咧就係隻腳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砌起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嘅時光戰士咧就完成啦，成隻銀光閃閃啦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哋同佢3個兄弟拍埋一齊睇下個比例啦。咁佢咧就偏向矮少少嘅。咁我哋睇下少少嘅細節啦。咁個樣咧非常之靚仔嘅。咁隻眼咧亦都用咗透明件啦。咁而佢個頸位咧，亦都做咗一個好似時鐘嘅刻度喺度嘅。咁而佢腰間呢一度咧有一個磨砂位係咩嚟呢？我陣間咧就再示範俾大家睇。至於佢個頭方面咧，我哋拉咗出嚟之後咧，只要向上再拉多一格，咁佢嗰個可動範圍咧就會大咗好多噶啦。咁隻手可以平舉啦，上臂位可以旋轉，而呢個位亦都有一個關節可以90度。手腕亦都係啦，可以咁樣屈得啦，而手指咧亦都可以開合嘅。隻腳嘅髖關節位置咧，可以咁樣踢起、屈後啦，亦都可以做一個一字馬嘅動作。膝頭哥係屈得嘅90度，而另外最有趣嘅咧，亦都係做到一個貼地嘅效果嘅，不過就由呢個位開始。咁你隻腳可以咁樣咬嘅，咁你可以因應翻呢一個平面，就擺翻喺你嘅台面嗰度啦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試下佢呢一個位置究竟有咩玩啦。其實佢係有一個30秒倒數嘅系統喺度嘅。觸發嘅條件呢，只需要我哋將個 figure 吸低再拉開，你就會見到佢喺度倒數緊30秒啦。
咁今次咧，大家唔需要再擔心唔記得熄燈而冇電啦，因為當佢倒數完30秒之後咧，佢係會自動熄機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同大家玩下呢一個變形嘅設計啦。咁好簡單，首先個頭咧，我哋撳落去，然之後就吸埋個蓋啦，然之後兩隻腳呢一個榫位，我哋將兩隻腳拍埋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咁樣向上夾埋。咁呢度咧，佢有一個榫位嘅，前後都有嘅。咁我哋要對翻啱個窿，將佢掰埋佢。然之後好簡單，隻手我哋整翻直佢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拍翻入去。咁個變形就完成㗎啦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呢一隻時光戰士玩法嘅介紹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今次呢一隻拎上去同樣都幾聚手，幾有份量嘅。同埋我自己咧幾中意佢嗰個30秒計時系統啦，咁啊都有多少實用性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度用咗一個磨砂去做咧，咁變咗你冇顯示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位都好靚啊。咁呢啲咧都係設計方面嘅小心思啦。咁唔經唔覺咧，咁已經去到第4隻啦。咁佢哋全隊一共係有6個朋友仔啦。咁暫時咧都仲未公布下一隻係會出啲乜嘢嘅。咁但係廠方咧就公布咗會出一啲類似立牌咁樣嘅產品啦。咁係對應翻佢哋呢度每一個黃金戰士嘅係咪算係主人呢？或者佢相對嘅朋友啦。咁如果成 set 擺埋一齊咧，咁就更加靚啦。咁我暫時見到坊間嘅訂購價咧就238蚊一隻啦，咁大貨咧就會8月先出嘅。咁同之前嗰幾隻一樣啦，個性價比都係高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不妨訂一隻玩下啦。好啦，今次呢隻 Soholiku 推出嘅時光戰士嘅介紹咧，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。我約實大家下次再有新嘢玩，我再拍片同大家分享。我係 Anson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